嚟啦咁多位，睇下我招新手劍法先啦。阿打，Hello everybody，嚟今日睇下呢款啦，由 PR Production 出品嘅異世界旅行手杖新人劍士銳利布朗啊。首先咧要講下呢個包裝盒啦。除咗係個零件盒之後咧，只要你拆咗個包裝紙咧，佢就變成咗一個展示盒咯。然後就係最近啲小精品拼裝比較流行嘅呢種流動層層疊啦，望落去又幾好玩嘅。跟住就到呢個本體介紹啦。一下就搞掂啦。大家都知道我善解人意嘅啦。全裝備可脫啦。本體可以通用呢個 BJD 嘅娃娃服裝啦。不過我冇玩過呢個系列，咁肯定就冇噶啦。不過廠家咧都已經配好晒呢個素體嘅唔同手型啦。買衫仔就得啦。手同腳咧就附帶咗呢個3mm 裝配觸電片啦。只要你武器庫夠豐富咧，唔止異世界啊，二次元都有得你玩啦。另外就有一點要注意一下啦。呢個腳踝嘅關節咧拆卸係有技巧嘅。如果卡實咗，直接掹就掹唔出嘅。呢個時候咧，只要將條裝彎彎佢扭一扭，咁好容易可以拆到出嚟噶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換上呢度戰衣去冒險啦。換裝過程仲有少量嘅零件需要替換咧，基本上就好似聖鬥士嗰啲咁套上去就差唔多噶啦。OK， 出發啦！新手劍士銳利布朗。你呢把新手木劍咧，上面仲生咗兩片葉嘅，真係唔知放咗幾多年啦。然後咧就可以去打怪爆寶箱啦。你可以得到食物啦。你想要老麥桶啊、V 我50啊，定係呢個老壇酸菜啊？當然啦，以上小玩具咧產品係冇配嘅，但係你可以爆到一把進階嘅鐵劍出嚟嘅。組成2刀流星爆氣流斬。可動咧，循例都要介紹下嘅。素體係唔介紹啦，我怕過唔到審啊。左右擺動嘅幅度就唔係好大啦，轉動就問題不大嘅。手臂平舉係冇問題嘅。彎曲臂甲就會有干涉啦。大概90度左右啦。手都有一個球裝咧，可以進行一個角度調整。手臂可以通過調整肩胛位置咧上舉去到個頭頂嘅。腰部前傾基本就冇嘅。有部分嘅後彎啦。左右扭腰咧，仲係有翻一定嘅空間嘅可以做到嘅。之後前裙甲咧係軟膠材質，不過都比較硬啊。對腳部嘅前踢就有影響嘅。大腿根部就有一小部分下拉關節啦，可以將可動嘅幅度稍為調高少少啦。然之後腳部咧就要調整角度咧，需要扭動呢個大腿嘅分件嘅。菠蘿蓋呢個彎曲角度大概係90度啦，之後腳底打一個球關，可以小角度嘅調整啦。差啲唔記得仲有呢個側踢啊。由於兩邊有裙甲干涉，大概係45度左右啦。另外呢支廠家俾咗兩個唔同表情嘅頭嘅，但係你冇睇錯，我個係一樣嘅。然之後就係呢個六角地台啦。廠家俾咗兩套啊。如果後邊嗰啲加埋起身咧，或者有啲戰棋地圖嘅感覺咯。最後又到港超傷感情嘅環節啦。59蚊啊，有興趣上車可以去睇睇啦。而家已經有現貨啦。好啦，呢期分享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